碌到呢段短片嘅朋友呢，你呢行緊財運啦，你一定係行到財運呢，你先至會睇到呢條短片嘅。點解呢？一個發達嘅資訊要話俾你聽啦。美國洛杉磯嘅法院呢，喺3月25號呢就裁定呢 Meta 同埋 Google 呢，即係講緊 Facebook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呢，喺設計上邊呢就存在疏忽。佢設計功能呢具有成癮性，就導致一名呢年輕用戶呢精神健康損害，令到佢呢有焦慮同埋抑鬱。法院裁定呢，佢哋需要賠償咧300萬美金俾呢個用戶。嗱，發大財啦！我哋邊個冇受過佢嘅傷害啊？淨係喺香港地，起碼都有幾百萬嘅用戶受過呢個咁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傷害啦。仲有呢，就國家應該咧因應咁樣咧就做個政策，馬上咧就係中國咧開放 YouTube、開放 Facebook 俾我哋10幾億廣大嘅人民咧馬上去用，馬上上癮，跟住馬上去美國告鳩佢哋。喂，呢個真係貿易戰嘅最終殺着，即刻搞到佢哋破晒產啦！你話係咪啊？